大家好，我係蕭蕭，星期日蕭蕭，今日係6月19號，應該香港就係呢個端午節啦。大家食咗粽未啊？嗱，蕭蕭咧今日咧就嚟到一個咧漁港，即係漁村啊。嗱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度咧就好似咧香港嘅西貢咁咧？當然啦，一睇呢度就唔係西貢嚟嘅，點解咧？第一，啲船唔同形狀啦，第二啲水咧特別咧清澈啦，有藍啦，有綠啦，第三多咗好多嘅歐洲外國人啦，第四你見到咧好特別嘅 church 啦喺遠處，同埋呢啲屋咧都係啲黃即係黑黑嘅一啲嘅 limestone 嘅屋啦。咁呢度咧其實咧就係地中海嘅一個咧漁港啦，就係喺馬爾他 Malta 嘅一個漁港，叫做 Massalog 啦。咁咧呢度咧仲可以咧坐船咧出海添。咁咧呢度咧少少啱啱咧就食完咗一個好豐富嘅海鮮餐啦，有龍蝦啦，有 scallop 啦，有 oyster 啦，有 red prawn 啦，仲有好多啲 tartar 添，非常好食。蕭蕭咧近間咧就將會咧就坐船咧出海玩一番。呢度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咁喺度再祝大家咧端午節快樂啦！願你哋嘅心平安，身體健康。拜拜。